玉敏新书袭击梁振英现已接受预购。预购方法，请亲临普罗政治学院支付现金或支票，存款于普罗政治学院东亚银行储蓄户口，并将入数字副本电邮至途中地址。电邮需清楚注明购买袭击梁振英一书，购买数量、姓名及联络电话。将划线支票抬头请写普罗政治学院有限公司，邮寄至普罗政治学院，并注明购买袭击梁振英一书，购买数量、姓名及联络电话。建国研习班主持郑松泰、根文之。好，翻嚟第二節啦。第一節講完呢一個嘅即係泰式事務之後咧，咁第二節都講翻啲歷史啦。以史為鑑本身就係阿近嘅專業嚟嘅，咁我唔屬於歷史出身嘅，但係近排咧我都 OK 嘅，增長咗嘅。尤其是嚟緊講緊呢個初中咧，嗰個歷史科咧係要呢一個獨立成科咧，跟住之後後屘就我哋都爭論一番嘅，即係。因為在我哋自己的辦公室裏面大家其實都有一即又唔係我兩股聲音，都係一股嘅。嚴格嚟講，就係我哋都覺得啊，鑑股資金是必須的，咁但是就鑑咩股咧？邊個撰寫嘅股咧？咁係重要嘅咁。咁今日咧，我哋都係攞翻陳文老師啦，佢嘅即係著作啦，尤其係呢一本嘅一國定兩制嘅一啲topic 去講嘅，咁但當然啦，唔係作書評啊，都係講翻美國呢一排嘅嘢啦。佢係講翻陳文嗰陣時講由克林頓後期到小布殊初期嗰啲美國外交幾個好緊要嘅決定，佢點樣睇呢件事？哦，你即係特別係講緊當時係攻打北約啊，唔係北約打呢個南斯拉夫。首先係講呢樣嘢啦，跟住係講翻九一同埋打伊拉克。係。怎麼說呢？因為他那種說法就自此在甲乙洋分店，就是你華文 的時事評論界見不到，你美國時事評論界也會見不到，有人會這樣的角度來看。當然啦，因為裡面的角度不單止是用一個即譬如是我們所謂的權術的角度去看，甚至就是他是用黃老自述的角度去即叫做黃老自述怎樣去簡單去說呢？都唔係陰陽，陰類係又唔係淨係黃老自述嘅，有啲都有啲儒家入邊。係咁啊嗱，因為譬如頭先我哋講緊嘅就係話係啊，都係陳文啊個國師佢都叫做，因為呢本書雖然係話唔係話太耐啊，咁但係其實裡面一啲嘅時事評論都可能講緊係廿年之前一啲嘅即係文章攞翻出嚟嘅。咁但係咧都同呢幾日嘅美國嘅局勢都有啲嘅即係微妙嘅共鳴之處嘅 ，OK。咁啊，我哋點樣講好啊？由佢嗰篇其中一篇叫《道士論戰》開始講起先啊。呢篇就1999年4月嗰陣寫信報登出嚟先嘅。嗰陣時係美軍開始去，因為科索沃就開始轟炸南斯拉夫咧。係，但係即係一路都係即係呢場仗其實北約應該係冇出到地面部隊嘅，純粹係由頭炸到落尾嘅啫。咁佢如果咁講，你話科索沃嘅戰局空襲美國和北約嘅部隊，只用空襲去虛戰，不用地面部隊打實戰。這種石身之盾在抗日持久之下，容易陷於無功而還的困局。美國和北約需要保護阿爾巴尼亞小數族裔，並兼且警戒米洛舍維奇種族清洗罪和暴行。言談雖美，可惜師出無名，行之不力，為德不足。比起我中國周武王的吊民伐罪，為匹夫匹婦復仇的大氣魄相差太遠了。這個是整篇文章的一個立論來的，其實石身之戰這四個字寫得很明顯，石身之戰一個立論，這個其實是克林頓和奧巴馬，尤其是民主黨主政過去二十多年主政的一種特色來的。他通常是禁制，是一種遙控戰爭來的，他盡量可以不出地面部隊就不做，用空軍轟炸這樣就表面上看起來就好像炸了很多東西，就好像但事實上奧巴馬的時候就用多一些巡航導彈，搞到奧巴馬時代變成大量使用無人機。
唔係咁，但係同一時間就係除咗大量使用無人機之外嘅話，咁佢呢樣嘢都備受國際。呢樣嘢係仲即係呢樣會好多人會形容，我要係好懦夫嘅戰鬥嚟噶嘛？即係佢係比以前你真係派緊飛機去炸。咁都仲有機會，嗰架飛機可能俾人打咗落嚟，或者佢引擎有故障，佢個機師係要跳傘落去，可能要揾人去救翻佢，或者唔少即係不幸俾人即係捉咗變咗俘虜噶嘛。無人機係燒錢噶嘛？無人機係連呢樣嘢都慳翻啫嘛。係啊係啊，無人機其實就唔係話真係人工智能去自動操作嘅，其實係佢喺翻美國本土某個空軍基地係會有一個控制室。係有扎年紀大啲嘅機師，佢而家可能體能上佢仲揸唔到戰鬥機，但係佢可以走去遙控啦。啊，除咗呢樣嘢之外，另外一個被批評嘅就係因為其實你咁炸嘅話，一定會傷及平民噶嘛。即係呢一個。佢本來呢種科技嘅設計係想盡量減少平民死傷，但係你射一個導彈落去一個地面目標，咁佢嗰度都有成即係至少都有100-200公斤嘅炸藥噶嘛，係會即係炸死周圍啲人噶嘛。同埋係試過好多鑊係無啦啦係其實炸咗人係有啲唔係。是有人舉行的婚禮，但是都照炸下去了、我是懷疑其實因為情報顯示那個可能是蓋達組織或者是伊斯蘭國組織 的嫌疑犯他是參加那個婚禮，有理無理的人在那裡，不如炸了就算了、那個是總之不是熱狗就是熱狗，就炸了那種。還有為什麼奧巴馬那麼輕用無人機，其實這個是一個小布殊時代遺留下來的問題，因為小布殊時代呢他拉了很多嫌疑人物，跟住就走去嗰啲秘密監獄或者喺關塔拉摩灣基地嗰度就嚴刑逼供啦。咁呢樣嘢俾人鬧得好緊要，咁奧巴馬覺得我哋唔做呢樣嘢啦，但係決定有嫌疑嘅，總之炸死佢先算啦。即係成日拉都費事拉啦。其實你無人機已經變成咗一個當代嘅新版血的子嚟咁樣。但係阿國師佢呢個立論係好精妙嘅，即係所謂嘅石身之戰咧，佢講緊一樣嘢就係話，佢唔單止頭先，譬如啊，我哋兩點啦，第一樣嘢就係佢嗰個嘅戰爭係用無人機，第二樣嘢就係即係可能會唔傷平民。嗰時未有無人機住嘅，唔係，但係另外一樣嘢就係話係佢呢篇文章嘅立論引申出嚟嘅。就係話你去論呢一個嘅戰爭究竟係正義定還是唔正義嘅講法咧，咁就喺嗰個嘅手段上，譬如你用啲咩嘅方法去進行呢個戰爭係冇辦法避免。即係呢一個立論係好有趣嘅，就係佢講嘅石身之戰嘅話，佢唔係講緊嗰場戰爭係一定係正義打邪惡，即係大家係嗰啲嘅即係睇美劇嗰種咧，一定係殲滅呢一個嘅九頭蛇嗰種咧，咁唔係嗰啲咁樣嘅。咁啊係淨係用呢一個嘅手段去睇嘅就已經係有討論嘅地方啦咁。所以咧亦都因此咧響去即係一路去論述落去嘅時候咧，有另一段咧係好精辟嘅。你係咪想講翻嗰段出嚟先啊？係佢最跟住去到五月就另一篇文，因為嗰陣時就炸，因為炸咗貝格尼德嗰個中國大使館啦。係。咁大部分佢覺得嗰時成個輿論就話，即係只有兩個謬論，一個叫做弱國無外交，一個就係強權即公理。哇！呢個炸咗中國大使館啊！係啊，即係嗰陣時大部分，即係尤其是親中共嗰邊嘅人係通常呢兩種理論。咁呢種理論係延續到今日咯。咁今日咪整咗個航空母艦，即係遼寧航空航空母艦戰鬥群，跟住去完南中國海演習完之後，今好似話今晚就穿過台灣海峽嚟示威。喂，但係嗰個遼寧號係咪話喺夜晚係冇咩嘢做過？有咁嘅講過，有咁嘅講法，因為我睇。中共自己發嗰啲宣傳片，嗰啲飛機升降全部日頭進行噶嘛？唔係呢個，未見過呢個嘢嘅。我唔係軍事，我唔係軍事軍事宅。因為我就航空母艦嘅俄國原裝版，我反嚟睇過俄國官方嗰啲宣傳片，佢係試過有夜間升降嘅片段。唔係啊，我因為我記得咧早響呢一個嘅小波扶持年代咧，佢係好多啲類型嗰啲嘅戰爭咧，類似特輯就係專係揾夜晚嘅時候去播佢哋點樣係進入去是的但是攻入地面，即是他們是有那些即是那些夜視鏡，是的是的，就是有尤其是夜視綠色background那邊，是的，就是特別是拍那個夜視的升降，是的，還有是那個地面部隊怎樣進入那些片，是的，是的，是的，但是在遼寧好像沒見過，有冇啊？唔覺有夜晚黑 operate 嘅片段咯。係喎，你咁樣講講係喎，咁即係咪即係話夜晚係打唔到仗咧？仲未啊？佢哋仲未 master 到咧，即係你飛機夜晚黑航空母艦降落其實係好困難嘅事嚟嘅。咁啊係。咁啊係，我唔出奇喎。佢喺海上，喺海中心，係一個小光點嚟嘅啫嘛。你離遠飛開始 approach 去降落嗰陣時，咁若果無外交嘅話，淨係遼寧號可以成立喎。你咁但係唔係嘅，咁呢篇啊，同埋佢第二段嗰樣嘢話，當今新紀元的外交事
以利兼行的道德現實主義，強權不是公理，但公理可以助長強權、伸張強權。這是美國可以橫行歐洲，而中國要需要慘淡離場的原因。中國人不理解這個永遠吃苦頭。唔係呢一段啦，佢講到美國成功嘅秘密，成功嘅秘密嚟。嗱，即係我講多次啊，即係美國可以橫行歐洲，即係其實佢講緊，因為其實咧嗰陣時係即係因為係喺巴爾幹半島用兵。冇錯、中共慘淡收場啦，就係因為我哋唔明白一個道理嘅，就係咩咧？叫義理兼行嘅道德現實主義啊，強權唔係公理，但係公理可以助長強權、伸張強權，呢一樣嘢係好勁嘅一個講法嚟，因為喺我哋啦，即係嗰啲嘅即係所謂華人，佢係講到美國自從第二次世界大戰以嚟，大部分時間擁有嗰個道德高地嗰個原因喺邊度咯？第二次世界大戰哦 ，OK。原因就是夠強權咯，同埋佢揾到道德高地，揾到道德高地，就係因為響珍珠港俾人哋突襲嘅時候，咪把握機會炸 Q 翻人哋兩個地方咯，即係唔係我唔知啊，我因為我嘅理解咧就係美國最大開始係供應武器俾英國先，因為跟住後來俾蘇聯再作蘇聯同埋中國之後，跟住去咗珍珠港佢哋自己打，即係珍珠港係即係直接加埋嘅長戰爭。珍珠港係整個美國介入二戰嘅道德高地嚟嘅，連國內都即刻民意逆轉支持，冇得講喎，大佬。咁但係呢一篇咧，國師呢篇文咧，即係若國有外交呢一個講法，即係佢嘅副題咧，其中一段係啊，第二段嘅一個副題啦。北約係以公義之名行不義，而在公義之下爭取私利；中國是以不義之名行公義，在私利之下爭取公義。大家都享有半邊正義，按理是打個平手，但係公義先行，私利隨後。公義欲顯，私利欲隱。歐美顯公義而隱私利，中國則顯私利而隱公義。由於勢的不同。以局外人的常識來看是中國是在右違約，西方則是對民罰罪，輿論公器在西方手上，中國自然有理說不清，大吃啞巴虧。是啊，這一段即他說西方只是為德不足，但米時即是米洛世維奇，即是為惡有餘，中國就是為時的一邊，如果中國不以兵刃相見，比個高低單憑外交的勢，中國已經輸了。那件事是中國即是低位了，咁啊，同埋佢係冇咁，甚至係冇任何追究咁嘅情況，咁咪道個下歉咁就算啦，即係或者我哋話用咗舊地圖咁算啦。咁你係揾人，即係揾啲北京市民，第一日就去俾個領事館喺掟示威，又掟石掟爛曬玻璃，點知第二日就走翻去排隊申請簽證。係啊，我好記得嗰幕喎，嗰幕其實喺香港嘅嗰陣時立法會係整個一個動議話係要即係其實製造政治壓力，等泛民係都要去投贊成票啦。但係嗰時好似李小明為首有幾個議員係唔肯噶嘛。唔係啊，就話要泛民要投贊成票，就係要好似要同仇敵忾咧，而家槍口一次對外咯。咁99年係99年係啊。99年之前，嗰陣時都未有外國論呢單嘢嘅，外國論都未開始嘅。呢個第一，其實依個係一個，呢個其實係第一代。哇！如果外國論真係第一代嚟嘅。我哋得閒揾翻。你可以睇翻啲 Hansard 其實。係啊，第一揾翻九九年當時嗰個當年嗰個爭論翻嚟先，因為其實呢單嘢咧，如果喺今日嘅香港咧，係可以搞。可以搞到好大添啊！今日可以搞到成啦，屌！但都係會同即係當年北京嗰個場面一樣好樣啫，你。第一日去花園道嗰度，俾個領事館示威，開放激昂，但跟住第二日啲人就照搞排隊申請簽證嘅。美國嘢好似冇去買，咪繼續睇 Netflix 咁樣啦。唔係啊，但係喂，如果你話今日搞得成嘅話，你梗係搞得成啦，周街都係故宮啊，係咪啊？周街都係故宮嘅話，你諗下即係。時代革命機會又有機會又嚟咯，係就喺時代廣場搞時代革命咁樣啦。咁啊，因為其實唔係呢一段咧，我覺得係大家我覺得不如再花少時間講啦，因為咧嗰個所謂嘅即係公義同埋嗰個私利之間嘅關係咧，其實喺過去我哋香港嗰個嘅即係政治或者即係普羅大眾嘅心目中咧，係唔係幾識分嘅？即係點樣係話咩咧？以公義之名而行不義，咁又或者係以一個公義之下爭取私利。中國就係以不義之名行公義，在私利之下爭取公義。呢幾句説話咧，要理解得到咧，其實真係非常之困難嘅。咁但係後面就有啲實例嘅，後面有啲實例。後來個世局嘅有少少發，即係推咗兩年之後咧，去到九一一之後，佢冇耐就寫一篇文叫做《美行霸道，天下大亂》嘅。係。咁佢咁講嘅話，
佢係第係第二段第二 part 嗰度就講話，如非證人，如非證人，正義是會令人疲倦的，因此世界需要國際軍勢，大家輪流行善。如果由單極霸權壟斷行善，遲早會失去耐性，患了正義疲勞戰。中國自周文王以來，正義疲勞症係啊。中國自周文王以來就以仁義立國，只是近代才背棄王道。美國的立國價值不是人間正義，當他們心中的邪惡被消滅之後，便會打擾原形，回復佔領和掠奪的牛仔自由主義，以為天下在手，為所欲為，得以忘形之際，便會禍從天降。呢一段咧係預示緊嗰陣時係9月18號寫嘅呢篇文，即係九一之後過咗一個禮拜鬆啲嘅啫。但係呢篇文當年佢係幾乎預測到小布殊時代會結果會得到咩下場。唔係呢篇文係犀利喎，佢阿國師佢篇文啦，小布殊嘅下場啦，奧巴馬嘅論述奧巴馬嘅評價啦，以到其實甚至呢一段説話都係預示緊 Donald Trump 去嚟緊嗰個上台，尤其係譬如講緊咩咧，就係、是、推翻佢前面一段，即係佢前第一段佢俾佢話預料咗一輪好戰舉動之後，美國將恢復上升。從亢龍有悔回到潛龍勿用，反省自己的單邊外交政策。歐洲和中俄兩國也會順勢與美國重談國際秩序，新的國際秩序也許會在一場血腥醜惡之後誕生。即係而家，其實佢又係預測埋個奧巴馬時代嘅跟住嗰八年咯。唔係奧巴馬時代之後咧，就係正正係呢一段嘅講法，所謂嘅講法啊嘛。即係佢過去喺2008、2009年嘅時候，美國面對住嗰個金融嘅海嘯啦。咁但係佢點樣係將佢嗰個成本轉移去歐洲，跟住然後後屘就維持住即係奧巴馬嘅政策，維持住一個變翻係多邊主義咯。多邊主義感覺上表面上係一個多邊嘅平衡啦。會獨斷獨行咯，即係佢會同佢啲盟友傾清楚，但係其實後屘都賴一大嘢嘅，因為斯諾登佢爆咗話原來個零計計劃係原來係連即係默克爾嗰啲通即係內部通訊都會監聽埋啊嘛。咁唔係，所以咪話就係佢表面上一個多邊主義，即、就、係、是、一個表面上多邊主義嘅微妙平衡，但係實際上嘅就係其實美國嗰個心底裏都係依然係。有個美國人對於其實只不過是一個冇小布殊嘅小布殊主義嚟嘅啫，即係奧巴馬呢八年。唔係你唔見，所以咧當奧巴馬第一年係啲公關做得好睇啲咯。第一屆上台嘅時候，臨到最尾嗰兩年咧，咪 time 同埋有唔知邊一係咪特登係整翻啲圖係扯開咗就小布殊嘅樣嘅。係咪 time 咁？係咪 time 封面啊？定邊一？好記得你個。就係、是、本身奧巴馬個樣，然後扯開咗就係小布殊個樣。係啊，有幾幅圖嘅。係有啲啊，我都有啲印象。有啲印象，我肯定我記得。係咪 time 我就唔好記得？唔係，應該好似係 time 嚟。咁但係阿國師佢呢個評價，佢唔單止係講緊嗰個奧巴馬年代，同埋呢一段嘅話，其實預示緊今日嘅喎。今日嘅倒翻轉嚟講咯，而家變咗係。係啊，即係奧巴馬係變咗另一種極端，有可能而家我哋又翻翻去小布殊個時代嗰種形態，不過係會另一種可能我仲癲咗小布殊添咯，唔係佢呢個咪咩咯？回覆佔領同埋掠奪嘅牛仔自由主義咯。其實你記得 Donald Trump 其實幾牛仔嘅，佢譬如啱啱呢兩日咪同呢一個梅里斯祖寶鬧交嘅，啊唔係鬧交啫，俾人批評。即係馬戰嚟㗎啦，嗰啲根本幕後大開機嚟㗎。唔係，但係馬戰咗。Tony 係。其他導演嗰啲咧幫手出口啊嘛，而家。係啊。跟住後又鬧埋 Donald Trump 一份啊嘛，我覺得幾。即係雖然我哋好多人。看住 Donald Trump 可能會跟中共開拖，會樂觀其成。但係如果佢內政咁鬼混亂嘅話，我真係有少少擔心。擔心咩？你啲擔心咪就係當佢內亂係會干擾咗咯。係，我唔知喎，但係你諗下，佢一上台嘅時候就要換曬外交官咗，係咪咁講？係啊，都可以拭目以待嘅。咁香港嗰個上任冇幾耐啫嘛，換咗佢都可能奇怪啲。咁啊，跟住之後啦，咁啊，後來就喺呢篇文章嗰度，即係阿國師啲幾篇文啊。有一個部分咧，就係講到呢一個嘅佢再講翻前少少嘢啦，即係話，即係即係佢話喺九一之前咧，其實美國已經撲跌咗兩次。第一次係呢個克林頓去羅賓斯基醜聞，以上帝嘅名義發假誓，但美國人原諒咗佢，因為克林頓治下持續繁榮，上帝同財富之間，美國人不惜冒犯上帝而選擇咗財富。第二次就係世紀大選中象徵呢個公義人愛戈爾象徵財富與權力嘅布殊競選新世紀嘅美國總統，大家要揀咗權力。布殊聲明票數獲勝，美國在公義財富之間失天平傾斜點形成之後，美國就開始崩裂，外交政策開始向北移傾斜，追求單極霸權，美國利益成為衡量國際秩序嘅標準，世貿中心崩裂，只是形上人無可不見者，馬門正式佔據了耶和華領地，
美國精神內核開始崩裂，當年撲跌了三次，不代表美國沒法救贖耶穌被釘十字架救贖人類之前，但撲跌了三次，呢啲寫少少錯，其實講緊彼得嘅應該係，即係講緊彼得嘅，佢日出嘅雞蹄之前三次不認主咯，三次不認主啊，咁佢後邊講後邊佢引咗曼德斯鳩嗰樣嘢，佢話除咗佢提出除咗三權分立嘅憲政理論之外，係主張公義和平等，佢並且説專制國家由於貧窮而滅亡，共和國由於奢靡而滅亡。佢嘅就話，所言實證，蘇聯就係前者咯。咁美國可能有機會係後者。美國有機會係後者。嚇！呢兩段國師嘅評價咧，當中我唔知道大家有冇一啲一聽到有一句係特別有反應嘅，就係馬門正式佔據咗耶和華嘅領地咧。嚇！我覺得呢句係好都貼切嘅，即係你 even 係基督教派，其實都係有呢種毛病。即係其實你聽開耶教移民好多，你應該知嘅。我因為我費事學講嘢，基督又跑嘅香港俾人哋追查大佬。咁但係其實我依個美國系列最後尾會下一個最後結論，嗰個理論係會令到我俾左膠同埋基督右派一齊追查嘅。啱講，即係你覺得左膠同美國基督右派同一樣。但係我會慢慢去推論咯。Okay. 我覺得佢嘅本質係犯咗同一個問題，但係嗰個咩係同一個即係本質嘅問題係乜嘢，我就慢慢先解釋咯。哦，原教旨主義、原教旨正義啊，原教旨正義觀。咁樣當中嗰個複雜啊，好複雜啊！你今晚冇時間處理嗰個問題啊，但我估計阿近應該係向咁嘅方向發展。好到283頁，佢講話美國係啟蒙時代嘅理想寄託，不代表美國足以可以代表人類文明，佢有更遠嘅路，也要時常回顧。澳洲政府已經向土著道歉和賠償了，美國政府還未向當年的黑奴道歉和賠償。對窮國的經濟援助中，美國的經援佔國民產值嘅比率比遠遠低於歐盟國家水平。咁佢中間講話到而家都未對當年黑奴道歉，而家啱咯，結果美種族問題而家都搞唔掂啦。係啊係。Even 有個黑人做咗八年都係解決唔到啦。唔係美國種族問題佢解決唔到啊，係亦都翻返最根本，我哋一直係討論。下一段佢開頭一句就話美國絕不是罪人，但離聖人的路很遠，即係佢唔一定係你唔可以用一個萬惡美帝嘅，即係好似左膠好成日講就係美國，因為第一大強權，所以佢係最大罪行。唔係啊，佢第一大強權有一樣嘢就係佢其實要充當，佢要充當聖人啊嘛。即係佢要成為，但係因為佢有一種咁嘅意願，先至會做到個之前佢講嗰即係義理兼得嗰種狀態，即係接近呢種狀態啦。唔係，所以話點解阿國師呢本書一個重量就係好睇嘅，就係佢當中嗰個討論嘅就係其實佢唔係講緊正與邪惡嘅分別嘛，佢係講緊就係話正與邪惡嘅界線其實並唔係你想象中咁 Q 簡單嘅啊，靚仔。去到大佬，零一年十月佢有另一篇文，佢中間有一句好精彩，佢話。美國人盤算之中的全球化是利益進入美國，災難留在國外。他們做夢也想不到全球化的恐怖主義竟是真正對等的公平貿易。呢個係好攞命嘅真係。呢一句咧係國師佢即係最近我諗最近佢之前又講翻經濟咧，都有去講翻呢個全球化。都有呢樣似噶，即係例如你全球化另一樣嘢，咪將啲污染外判曬去外面咯。係啊，但係搞下而家大家都要吸啲毒氣，大家一齊吸毒氣啦。唔係，同埋呢一個嗰、那個嘅面對嗰樣嘢就係吸毒氣。即係你估你香港啲廠佬佢唔係將嗰啲污染物質運咗去嗰啲好遙遠嘅地方咩？幾樣啦，都係一樣嘅啫嘛。電子廢料啦，空氣污染啦，跟住然後講到核原料嘅污染啦。咁呢一個係喺美國嘅話，佢唔能夠將呢一個嘅站外判啊嘛。咁但係冇嘅，所以佢唯一一樣嘢就係不斷去尋求呢個太空突破咯，咪走咗去然後揾地球即係呢個係美國賴以成功嘅一個地方，就係。但你係將地球啲問題輸出去學。唔係啊，佢不斷係自己同自己國民講嗱，我哋唔緊要啦，我哋而家地球幾衰都好啦，將來一日我哋會去咗太空啦，咁樣。即係成個美國之所以係不斷發展，就係靠呢一樣嘢，係將嗰個夢想輸出啊，大佬。輸出去外太空喎，講緊。咁啊，最後一篇，最後一篇啦，佢叫《戰爭是無奈難必須》，其實呢個係喺美國打伊拉克前夕寫嘅。反而佢有啲有趣，雖然佢鬧完美國一大輪之後，佢。當時嘅佢當時嘅睇法係其實就是佢話先呢段話，佢個形容話歐洲國家不知道撒旦冇政權的威脅，但為了省卻參與戰爭嘅代價，反正美國會單獨戰勝，反戰便是便宜又看來有道德嘅做法。美國嘅外交攻佔策略是每次對一個獨裁國家期間，不免暫時會姑息。較為理性的獨裁者，甚至與之作非常性的同結盟，其中包括為列為邪惡族心的國家。即使在伊拉克爆發戰爭，也是上世紀反法西斯鬥爭的延續。民眾可以反戰，知識分子也應該呼籲和平，但認識到利害關係的政治家不可以盲目反戰，因為這是偽善的小人行徑。
這段呢這段當時就是時即其實不是那當時就未覺得那麼準的，即那段時候你反伊拉克戰爭是即大部分人都 都是會提持這個立場的。當我很記得的，因為2003年的時候我讀大學研究班，那時候我是沒有人會為小俄羅斯辯護的嘛。係啊！我講我嗰陣時參加反戰咧，我去咗讀綠色和平嗰啲反戰啲示威咧。你冇諗過咧，即係反戰示威喎。係啊，即係係去美國領事館嗰個。係啊，就係嗰單。我嗰陣時想去嘅，其實但係嗰日啱你想去，啱禮拜六長洲我去唔到咯。我想講翻嗰單嘢咧，2003年咧，你個領事館咧，我哋扮死屍啊嘛。你係講呢單嘢啊？應該係嗰單咧。我哋嗰單咧就係咧走咗去揾啲垃圾膠袋咧，因為咧其中有一幕咧就係當時咧戰爭之後啦，跟住就拍到係成地死屍。一排咁樣噶嘛，嗰個其實係所有華人地方最多人的一次反戰示威嘅，即係依個主題，即係台灣反新加坡，大陸更加唔使講咧，係冇咁多人。跟住我嗰陣時大學研班，我就走咗去咧，自己攞兩個垃圾膠袋啦，跟住咧仲要整啲血咁樣，就跟住又同成班同學一齊瞓喺美國第一領事館張呢度扮死屍，就係2003年呢段時間，所以我好清楚，我好記得呢一片呢一段。當年基本上我夠膽講係香港99%嘅人係。覺得係冇乜嘅就咁，就只係唯有唯獨陶傑之外嘅啫。唯獨陶傑即係有即係有名有姓嘅人去仲去撐美國嘅，係得翻佢一個嘅啫。係啊，大家唔記得嗰，我想講咧，但係佢就超越咗呢種即係主戰啊反戰嘅疑分咯。勁啦！佢講咗另一種即係啲崇敬嘅就話你普通平民百姓或者知識分子係可以 take 一啲和平主義嘅立場，但到你做一個政治家，到你管一個國家或管一個超級大國。你戰與不戰，其實你都係會有代價，都係會令到一些無辜人死嘅。所以唔係最尾一句講法嘛，認識到利害關係的政治家不可以盲目反戰，因為是偽善的小人行徑。但係同一時間就係意味一樣嘢啫，就係當你成為一個政治家的話，你有一個基本的道德勇氣，但係無奈香港當然啦，小布什就大政府最大的問題，佢又好輕率咁開戰，而冇諗清楚個後果咧。係好想當然咁以為搞掂咗，嘴冧咗薩達姆。佢自己就好似戰後嘅德國同日本咁，我哋扶植咗一個即係親西方又繁榮嘅政權出嚟。如果依個如意算盤打得響嘅話，咁樣阿拉伯之春嗰陣時候，阿薩德好快搞掂曬啦，跟住又唔會有伊斯蘭國嘅。但不幸呢個算盤打得唔響，咪而家其實係間接引起咗而家依個亂局出嚟啊嘛。咁但係又唔會，即係如果你話喺美國嘅主流嘅，即係而家主流即係仲係依然奧巴馬陣營嗰度，佢又唔會認為頭先呢個講法係成立噶嘛。而家好有趣，即係例如而家 Donald Trump 入邊有一派人，有一派新興嘅右派，佢叫自己叫做另類右派，即係 Alt-Right。佢哋好有去喎，佢哋都係即係同 Donald Trump 其實佢選初選嗰陣時，佢都講明我哋係唔贊成小布什呢場戰爭。但我會覺得佢哋都只不過係好功利咁嚟睇，因為呢場仗輸咗，所以一定唔會擁護呢場戰爭咯。哦，即係話係勝利同埋。係啊。其他勝利同埋啫，唔係，但係呢個我都係我哋。但係你而家就嚟，你而家倒數10日之後就去入主白宮啦。咁你啲 decision 你會唔會打到一場即係更加之糊裏糊塗嘅戰爭啊？我真係唔係呢十日係精彩啊嘛！我哋一定要留翻。唔係十日之後跟住會即係論食花生嘅角度嚟講係呢十日都精彩，因為咧因為第一我哋時間唔夠啦，同埋第二咧就係我哋下個禮拜咧，我覺得要講一講一個新嘅名詞嘅，就叫做 Trumpism 嘅，係啊，即係叫做死啦，中文叫咩？特朗普主義。特朗普主義。但係嗰篇我印俾你嗰篇。經濟學嘅篇文其實我覺得幾流下咯，佢想講一啲保守派本來佢初選嗰陣時係誓死反對 Donald Trump 嘅，點知而家佢做咗總統啦，開始把世界靠大邊啦，但係轉身係都要講技巧嘅咯。唔係，但係 Trumpism 係會嚟緊會成為一個嘅教科書討論嘅，因為。佢似習近平佢哋上台嗰啲嘅，你唔覺得嘅咩？佢而家我中國夢都係 Make China Great Again 啫嘛，其實係啊係啊，佢有少少啲個美國版嘅習近平嘅想講，咁但係就睇睇上台都似似地嘅，似啊，即係佢打破曬嗰種中即係。習近平係打破曬中共即係特首平之後嗰種寡頭政治嘅常態㗎嘛？你睇翻，唔係大家而家大家望落去唔覺啦，但係你去啱諗翻嘅習近平啱上台嘅時候咧，投過一唔係未上台嗰半個月同埋上台嗰一個月啦，當中嗰啲嘅社會輿論咧係講緊習近平嘅習主義啊嘛 ，OK 習主義啦。咁Donald Trump 呢一個而家好睇，因為我覺得佢有少少似美國版嘅習近平嘅開始，尤其係佢喺呢個Twitter 係咁喺度開罵戰嘅咧，我覺得。怎麼說呢，我現在開了個帳戶，打算弄一個藍色，你知不知道 Twitter 是藍色來的？都有啊，有要弄一個藍色，讓我看看真人的帳戶。 OK， 是的，喂，今晚時間差不多了，我們沒有辦法了，展開不到那些
因為我花咗第一節時間講嗰個泰式嘅個案，我哋真係之後諗一諗啦。等我度一度啲時間，睇下有冇辦法可以即係將健康研習班係改良一下先。咁啊，係咯，我哋下個禮拜二同一時間再講啦。咁我哋今晚差唔多，拜拜。